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今日就介紹呢個香港就好懷舊嘅菜式，菜心炒牛肉。而家開始。咁我哋而家燒紅嘅鑊，拉咗啲牛肉先。啲牛肉咧，我哋預先已經煎好咗㗎啦。拉到佢60成熟左右，倒翻起佢。跟住咧，我哋擺翻落去煎一煎佢。煎到有少少燒香咧，就可以倒翻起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校定個馬兜芡先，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味粉同埋少少蠔油。跟住咧，我哋俾少少水、生粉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一邊嘅菜心先，俾少油落去，少少水。好啦，咁我哋一定要落夠底嘛，因為硬身菜咧。邊度轉色就得㗎啦。可以掘個窿疏一疏啲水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爆香個料頭。爆到有香味出嚟，跟住落埋菜心、牛肉。我哋落芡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熄火落，如果唔係咧，啲生粉咧就黐埋一嚿啊。個芡汁啱啱好包住成個餸嘅，跟住最後落麻油，跟住攤開佢，攞鑊氣。好啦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咁菜心炒牛肉就煮好啦。我哋記得拉牛肉嘅時候咧，唔可以過熟，跟住要回鑊煎翻香佢。跟住咧啲菜心一邊嘅時候咧，一定係要生炒。咁就最後炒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攤開佢，攞鑊氣咁先香嘅，要有焦嘅啲菜心。好，多謝大家。